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 孔文希，又翻嚟 Ace React 嘅時間啦。咁樣咧，今日咧我哋會聽呢個 YOASOBI 嘅 Idol。我諗 YOASOBI 呢個名咧嚟到而家咧，大家都係好熟悉噶啦，因為咧今年咧可以話係現象級嘅樂團啦。咁由佢出道嘅時候 YOLONI KAKE都已經好出名啦，跟住去到而家 Idol 咯，真係可以話咧係佢哋嘅一個高峰啊。係啊，應該呢個世界我諗都冇乜人唔識 Idol 呢首歌啩，係啊，已經有好多嘅 cover 啦，同埋佢哋都因為呢首歌好多表演啦，甚至係上埋紅白啦。紅白嘅時候有好多嘅偶像團體去伴舞啦，好勁啊真係。咁今日我哋會聽咩版本呢？咁因為我係嚟自香港噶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梗係聽呢個香港 Clockenflap 嘅版本啦。咁咧呢個係佢哋第一次嚟香港表演啦，同埋咧嗰個時間都唔係好耐，其實係上個月嘅啫，12月1號嘅時候。同埋咧呢首歌咧，其實演唱嘅難度好高喎，係啦。咁我哋睇下我哋陣間一度聽嘅時候，咁我都有機會嘅話，我都一度同大家講一講呢首歌究竟難唱嘅地方喺邊度。好，我哋開始啦，冇講咁多啦，我要聽歌啦。我好中意佢做 idol 咧，佢哋做呢啲光影同埋聲效嘅效果，比起錄音版本即刻更加有逼力。喺呢個音樂就好似一個巨星準備出場嘅時候咁樣，同埋啲光真係好靚。好想喺現場啊！點解我買唔到飛？哇！手機海啊！全部人都影。好，嚟啊嚟啦！哇！喺佢唱之前呢，我真係要講下呢。哇！嗰個鼓同埋個 bass 好好聽喎。係啊，我唔知，因為呢，其實佢哋好似都慢慢添加咗一啲嘅樂隊嘅成員啊。我唔知究竟而家 Clockenflap 呢一個組合究竟係佢哋已經係固定班底啊，定係佢哋為咗呢一個表演而去組嘅一個叫做組嘅一個樂手團。係，如果你哋知嘅，你可以喺留言話俾我知，等我補充一下資料。係啦，但係呢，我第一下呢，我反而係俾個鼓吸引咗。係啊，嗰個節奏組真係好搶喎，同埋係好好聽喎。比起錄音版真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喎。我哋繼續先。喺 chorus 之前呢，哇！我真係想講呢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呢 Ikura 嗰個表情呢係非常之放鬆，即係可能一嚟佢已經係成個 section 嘅最後一首啦，咁所以佢已經係熱夠身啦。咁但係佢呢個表情呢，即係佢呢一啲嘅表情或者佢而家咁樣嘅唱嘅感覺呢，其實好似我喺之前嗰啲 idol 嘅表演，或者佢甚至佢之前其他歌呢，我好似都好少見到佢咁樣喎。喺
係咯，佢好 enjoy 喺成個音樂裡面啊，即係可能佢已經係有好多嘅大型嘅演出經驗啦，所以佢而家係已經係駕輕就熟啦。如果諗翻初出道嗰陣時嘅佢咧，其實你諗翻佢唱嗰啲歌咧，其實好似好緊張咁樣嘅，好似好即係要 handle 首歌已經係可能對佢嚟講已經好吃力啊。因為坦白講，YOASOBI嘅歌全部都係好難唱嘅，係啦，阿一成佢真係唔係人嚟嘅，係佢作埋啲歌咁鬼難唱，係啦。但係咧去到呢度咧，我感覺係喂佢好似已經係完全駕馭到首歌啦。係啦，佢可以好鬆容咁樣去處理晒所有嘢，仲有時間去同大家互動咯。好嗱，如果咧講第一段咧嗰個節奏組咧好 ear catching 啊，呢一個 set up 咧真係好正，同埋咧呢首歌咧都講一講嗰個難唱嘅地方就係，其實呢首歌係你需要去建立3個 character 嘅。第一個 character 即係第一段啱啱聽完呢一個就係fans 對 idol 嘅視覺，跟住然之後嚟緊我哋會聽嗰段就係idol 嘅隊友對於嗰一個 idol 嘅視覺，跟住去到第3段，即係最尾嗰一段呢，就係 idol 本人嘅視覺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喺 handle 呢首歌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哋係需要做3把唔同嘅聲音嚟去處理嗰3個視覺或者嗰3個 character 嘅。我覺得 Ikura 咧喺第一段嘅 handle 呢，其實係成件事好鬆容嘅，就好似我好中意呢個人啊，我介紹俾你聽啊，即係成個件事係好輕鬆，即係佢自己中意嘅嘢，然之後好開心介紹俾你。佢又未到好狂熱，但係你會 feel 到佢嗰個感覺佢好 enjoy 呢件事，佢好 enjoy 嗰個 idol 嘅表現。所以呢個都可能係點解佢第一段個感覺好似咁投入咁 enjoy 嗰個感覺，再加埋嗰個鼓同埋 bass 節奏組做得好出色啦，係啦。所以咧成個第一段咧，其實咧已經係托得好好嘅，係啦。咁咧我都好期待跟住之後嗰2段究竟佢會點樣。我哋繼續聽落去。嗰個聲有少少唔同咗喎，即係如果你同錄音版本 Studio Version 去比較嘅話，佢將個聲稍微提高翻少少喎。我明啦，佢咧呢次咧，我覺得佢想做嘅，佢想係建立一個更加大嘅反差感啊，係啦，因為如果你話錄音版本真係一開始出嘅版本嘅時候，佢好想去做一個好嫉妒、好妒忌嘅感覺啊。作為佢嘅 partner 淨係佢最紅，大家都係唔理我身邊嘅其他人，係啦，跟住然之後被你折服。嗰個感覺，嗰個妒忌嘅感覺重啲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呢一個咧，佢喺特登咧喺前面嗰一段咧，即係喺 rap 之前嗰一段咧，佢特登將個聲提高翻啲咧。我覺得嗰個用意咧，佢就好似佢真係扮翻嗰個 idol 隔離嘅隊友表演緊咁樣我應該有嘅營業毛佢都要做翻嘅，係啦。盡量唔好俾人見到我唔中意呢個人咁樣，係啦。跟住去到後面當個聲一沉嘅時候，嗰個所謂嘅黑暗面少少嘅東西，佢就會即刻浮出嚟，嗰個反差感大好多。跟住然之後去到 last 被折服嘅感覺就更加強烈啦。正。Very good， 係 exactly 係應該我估計係正確嘅，
係，然之後成件事好 smooth，嗰個呢一段即刻成個感覺係同其他版本完全唔同晒，係啦，嗰個張力好夠，好中意，好中意。你睇我未見過 Ikura 咁樣嘅，我未見過 Ikura 係 wave 得咁緊要嘅，係即係唔係話佢冇，唔係話佢之前嗰啲冇，但係我感覺佢真係好入件事，佢係淨係呢幾句佢都未唱晒，佢已經令我信服佢就係嗰個 idol 咯。哇 ！Oh my god！ Oh my gosh！ Thank you so much！ YOASOBIでした。哇！我要平復一下心情先。我而家嘅心情就係同下面嗰班觀眾一樣，係咁洶湧，因為佢最尾嗰一段，我覺得係不論係嗰個同現場嗰個拿捏啦，佢對於嗰個歌裏面嗰個角色嘅 handle 啦，我覺得係全部都係恰到好處。Ikura 經過咗咁多 YOASOBI 嘅歌嘅洗禮，咁多 live 嘅洗禮之後呢，我覺得佢進步咗好多，佢已經係上升到去另一個階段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第一 YOASOBI 嘅歌係非常非常之難唱嘅，係啦，佢啲樂句係超長超密啦，然之後好快啦，換氣位極少啦，係啦，所以變咗你其實就係要 handle， 你要完成首歌，其實已經係好難嘅。咁其實初期佢 Ikura 佢一開始其實佢只可以話係完成到，係啦，即係佢淨係需要完成首歌，佢已經係要好吃力，佢要花好多嘅功夫先可以做得到。咁所以變咗，例如可能頭一兩年，其實佢嘅 live 或者 YOASOBI 嘅 live 其實係好老實講，係一般嘅啫。因為我諗佢哋大家都仲摸索緊究竟呢一類嘅歌，佢哋嗰個表演形式需要係點樣？究竟點樣先可以，或者喺 Ikura 而言，究竟點樣先可以好好地 handle 到呢一類型咁長、咁密、咁快，換氣位咁少，而且要保持成個好穩定嘅歌曲，係啦。我諗淨係要處理呢樣嘢，佢已經係嘥咗好多功夫。好啦，但係你去到呢一個 Clockenflap 嘅版本，佢明顯已經係完全 handle 到，係啦，佢已經係知道呢類嘅歌我要點樣唱啦，佢已經係可以好駕輕就熟，佢已經甚至佢可以有餘裕做一啲嘅舞台嘅效果，一啲嘅再做多啲嘅互動再更加跳入啲首歌裏面嗰個情緒裏面，去同大家一齊去 share 嗰個 moment。我覺得 Ikura 已經係再進化咗去另一個地步，而 Idol 呢首歌本身就係好難唱啦。頭先我有講過，你要建立3個 character 啦，建立嗰3個 character， 你要喺嗰個角色轉換嘅時候，你可以即刻做一個好快嘅情緒轉換。
我好期待究竟 Ikura 仲可以進化到一個咩嘅地步？因為其實以前都有好多講法就係如果 YOASOBI 再作同一個類型嘅歌，佢哋就好會悶啊，或者Ikura 佢可能唱歌啲人會覺得佢嘅進步幅度未及預期咁大，或者托唔起佢而家嘅所謂嘅知名度或者身價咁樣，都有呢啲咁樣嘅質疑嘅聲音。但係當我睇咗呢個 live 之後，我就覺得佢仲有大把嘅空間可以繼續再進步。我覺得只要再俾多啲時間佢哋係可以再做得好啲。我唔夠膽講話會有另一個高峰，係啦，我唔夠膽講。咁始終呢啲都係唔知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就一個唱歌老師嘅角度，Ikura 係仲有得進步落去，因為隨着佢嘅人生經驗越嚟越豐富啦，佢自己去練習佢嘅歌唱技巧越嚟越精進啦，佢做嘅嘢只會越嚟越細膩，只會越嚟越 fine， 只會越嚟越好嘅啫。如果佢只要繼續咁樣做落去嘅話，咁所以我好期待 Ikura 之後會變成點樣？點解我買唔到飛？如果喺現場睇，一定好開心。希望佢哋可以再上高峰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多謝你哋嘅收睇，咁希望你哋都可以幫我上一上高峰啦，可以comment like share 啦，咁講下你對 idol 嘅感想啦，或者你想有啲咩YOASOBI 其他歌想我去聽嘅，或者其他嘅歌想我聽嘅，你留言話俾我知啦，係啦，咁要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 同埋咧如果可以嘅話，你訂閱埋撳埋個通知鐘，係啦。好，就係咁樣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我係 A，拜拜。